啦，大家都知我平時食慣大魚大肉噶嘛，今日收到 order，主題竟然係食齋啊！就睇下呢啲素菜滿唔滿足到我個胃先。哇！第一間就同大家嚟到呢個豪江春素食餐廳啦。咁入到嚟咧，見到佢嘅裝修風格一片中式啦。呢度最特別嘅係咩啊？榮獲過金馬獎。呢間餐廳居然可以有金馬獎，睇下咩料？就係呢個啦，中國飯店金馬獎，試唔試佢？哇！咁快我哋啲餸就上齊啦。咁我哋第一味咧就試呢個招牌野生菌焗素禾蟲。咁佢係表面焗得好香口啦，然後入面咧係嗰啲好嫩嘅蛋，入面有啲粉絲啦，同埋仲有啲菌類咧去模擬翻禾蟲嘅嗰個口感，食落口咧都有嗰種滿滿蛋白質嘅感覺。咁下一個我哋就試下呢個感受前程。咁實質係咩呢？佢就有啲夏威夷果啦、哈密瓜炒呢個素蝦球嘅，上面仲有啲百合啊、西芹啊嗰啲點綴。成個餸嘅搭配食落口都係好舒服嘅，每一件事都唔會話好重口味啊，好搶佔你口入面嘅味蕾嘅，即係食落口都係好滑、好舒服嘅。好飽啊！啱啱唔覺意食咗成大半碟素禾蟲啊！呢間咧總括嚟講味道好食啦，性價比又夠晒高，一到飯店咧仲會坐滿晒人啊！啲街坊同我一樣咁識貨啊！澳門十六浦度假村限定獻禮，搭巴士加送奶茶，只要喺指定地點搭乘十六浦度假村穿梭巴士，就有機會獲取泰茶大滿貫兌換券，憑券即可免費領取泰茶大滿貫一杯。快啲約埋 friend 一齊搭巴士出發去澳門十六浦啦！溫馨提示：泰茶每日數量有限，先到先得㗎。各位高球好手準備好未？第3屆澳門十六浦索菲特酒店大灣區高爾夫球賽將於2025年11月19號盛大舉行，誠邀你嚟盡情揮桿，喺綠茵球場上一決高下，再以美酒佳肴一齊共度難忘之夜。